今次我帶大家嚟到呢個嘅希臘式嘅懸崖海景民宿，佢嘅風景就好似置身喺希臘咁樣。今次我住呢間民宿仲要係非常好嘅服務質素添。之後我會帶大家落到藍寶石海灘去潛水，跟住仲要去一間懸崖海景餐廳，大家可以喺呢個絕世靚景嗰度影相打卡，簡直係正啊！仲有呢個超級無敵180度海景下午茶，有落地玻璃屋嘅 7-Eleven， 你見過未呢？同埋我覺得幾好食嘅一間嘅海鮮餐廳。睇呢條片先撳呢個訂閱，陸續會有好多精彩嘅片，第一時間通知大家。耶！如果大家之前有睇過我嘅片呢，就知道我之前有一條海邊民宿嘅片。呢條片好多觀眾睇過之後呢，反應真係好熱烈啦。有啲朋友希望我拍多啲呢類型嘅片嘅。其實呢，我個袋呢袋住好多呢類型嘅世外桃源嘅地方㗎。咁今次嚟到呢度地方呢，我就爭取到打風之前嗰2日，能夠好幸運地趕到呢個太陽，嚟到呢個希臘式嘅懸崖民宿。喂，我嚟之前呢，其實已經知道呢個地方好靚㗎，但係真係估唔到埗之後呢，現實個景係比我超出預料之外㗎，亦都估唔到深圳國內會有咁嘅地方。總之你嚟到呢度影相呢，翻到去俾啲 friend 睇呢，一定係型到爆。其實都係嗰句啦，唔使我講啦，你哋睇下個景先啦。今次嚟到呢度呢，就住咗呢間叫做蜜月深圳托斯卡納海景度假美宿。大家可以大眾點評嗰度搜呢個名就搜到噶啦。咁大家亦都可以用住呢個名去一啲訂房嘅 Apps 嘅網站上邊，就會揾到呢間嘅民宿噶啦。同埋呢間民宿呢，佢嘅房嘅類型呢，都係成10幾將近20種噶。大家可以上去慢慢細節去揀，去比較一下中意邊一個 style 嘅。其實呢個地方呢，就喺我上次教長尾嘅附近嚟嘅，咁都係喺羅湖嗰度搭車過嚟，大概1個鐘頭路，咁一共係52公里，咁個價錢都係差唔多80-90蚊左右嘅。咁如果有啲朋友喺蓮塘過關嘅話呢，可能就會近少少，就爭嗰10零蚊左右啦。咁當然啦，梗係會快少少啦。你預前號應該50分鐘左右到咯。唔講咁多啦，我哋抹鐘上房先。我要入房啦，好緊張，好緊張，好緊張啊！但係我每次訂房呢，其實我都好有信心嘅。哇！你睇下，又係個好靚嘅海景哦。淨係呢個落地玻璃都差唔多5米乘以2米8左右㗎。之前嗰條片呢，我有啲朋友問過我啊，喂，你識係咪調㗎？冇調過㗎。今次我揀咗呢間房呢，係行上山嗰少少嘅個位置。咁所以咧，下邊有一排屋，同埋前面有2棵樹嘅。因為個鏡頭 wide angle 啦，所以你哋可能會覺得個海景會細咗少少，但係其實現實唔係咁嘅。現實個海景係寬闊好多、大好多嘅。今次我選擇呢間房，佢成個設計嘅色調都好舒服嘅。佢以米色嘅麻質配搭呢個白色。今次我揀咗呢間房呢，就係除咗海景之外呢，旁邊都有好多嘅樹木植物，好似喺個園林裏邊望住個海咁。係啊，我都幾中意呢種淺色嘅配搭。咁仲有一個好重要嘅地方呢，就係呢間房嘅衞生呢，非常唔錯嘅。因為其實一入到呢間房，如果床單啊、毛巾啊，或者喺房間裏邊會有異味啊，都會令到我好唔舒服嘅。但係呢間房呢，暫時每一個細節呢，我都係未有挑剔住嘅。但係同埋呢，有一點呢，唔知啲朋友會唔會留意得到嘅，就係我經常會留意一個好重要嘅地方，就係我會留意每間房嘅一啲地腳線啊、罅隙啊、啲門啊、門膠啊，會唔會俾人踢到爛晒啊？又冇修補啊？啲地腳線又會跳晒出嚟咁樣。因為咁樣會好凸顯一間民宿或者係酒店嘅管理，同埋佢打理成間嘢會唔會好求其？因為呢間民宿我喺網上睇到佢係2021年開，已經4年時間，但係我覺得佢間房都保存得好好。我都同大家講翻，我呢間房型呢，當時我住嗰陣時就1100幾左右啦。咁呢個民宿佢都有好多唔同嘅房型嘅，大概有10幾挨住20種左右嘅。咁我都知道，而家嚟緊暑假啦。有好多朋友一家大細想出去玩下，帶埋小朋友咁樣嘅。咁呢個民宿呢，佢亦都係有啲親子房嘅。咁大家暑假就可以帶埋啲小朋友一齊過嚟玩啦。咁頭先我都講到嗰間房啦，亦都成過千蚊啦，呢啲海景房。但係呢個民宿裏邊呢，佢係有啲園景房都好靚嘅。咁佢哋起步價都係500零蚊開始起啦。咁如果你話我唔需要一定要海景房嘅，咁其實我見過啲園景房呢都好靚㗎。我哋先可以睇下呢度。佢係有啲英式嘅茶包嘅，同埋一啲糖，同埋
煲水嘅熱水壺啦，咁仲有下邊呢個冰箱裏邊係有水啊同埋啲嘢飲嘅，咁都係全部免費嘅。咁衣櫃裏邊啦係有2件 bathroom 嘅，咁可以出去浸浴缸嗰陣時我哋就可以着。嗱，我哋睇洗手間呢部分，呢度有個洗手盆啦，咁佢呢度有啲梳洗用品，一般嘅牙刷啊、鬚刨啊，同埋啲梳啊，同埋呢個紮頭髮嘅橡筋啊，同埋呢度有一支 body lotion， 搽手搽身都得嘅。仲有呢個浴鹽啊，我哋浸浴缸嗰陣時就可以將呢張鹽倒落去嘅。呢個就係一次性嘅浴缸套，我哋浸浴缸嗰陣時就可以套落去，同埋一啲刷牙嘅水杯。我哋行入去沖涼房之前咧，我哋會經過馬桶呢個地方，跟住呢個沖涼嘅地方呢，係一個半圓式嘅，成個 design 係幾特別㗎。好有設計感，同埋呢度都有沖涼液、洗頭水同埋護髮素3樣嘢啦。嗱，喺間房裏邊有一個位置係一個半圓形嘅玻璃，好似露台咁嘅 area， 我非常中意呢個位置。跟住我都忍唔住，我就沖咗杯咖啡，就喺度坐咗一陣間。呢個位置陽光射入嚟真係好正。喺間房裏邊有一個設備我要講一講嘅，就係佢有一個版面可以控制成間房嘅背景音樂。佢喺間房上面有幾個天空喇叭，所以令到成間房嘅氣氛多啦唔少。連我帶嚟嗰隻喇叭我都冇用到，同埋佢哋揀選嘅音樂係幾 OK 嘅。我覺得佢哋係考慮過成個環境嚟而去揀呢啲音樂嘅咯。一般我哋平時住嗰啲酒店民宿啦，基本上都係包一個早餐，但係我哋呢間民宿其實多咗2樣嘢喎，佢包咗一個下午茶同埋一個夜晚糖水喎。咁時間就喺呢張單裏邊啦，下午茶就係3點半至5點半，夜晚糖水就係8點到10點。大家放心，我會將呢個下午茶同埋呢個糖水都拍埋俾大家，等大家多了解一下嘅。嗱，帶大家食糖水之前呢，我首先要 payback 翻我朝頭早去咗個地方。咁呢個地方呢，我覺得我係嚟呢度嘅一個靈魂嚟嘅。呢度就喺我哋嘅民宿向下行200米嘅一個山腳下邊嘅一個海灘。大家你睇下個海個顏色，嗱冇調過色嘅呢個，嗱原色俾大家睇嘅呢個。哇！當時見到呢個顏色，我特別興奮啊！我先從呢度行落沙灘嗰度，周圍影一影啲水質俾大家睇下先。其實呢個海灘真係好靚，有睇過上一條片嘅朋友呢，其實都知道我係好中意曬太陽啦，所以我嗰日都唔例外，我都曬咗2個幾鐘頭。但咁啱我去嗰陣時，就係遇着打風之前嗰2日，所以嗰幾日呢個氣溫都特別高，我都有啲頂唔順，有時我都要落到水裏面曬。咁啱我喺呢個沙灘裏邊，我發現原來呢度有得潛水嘅喎。咁我最後我決定咗，我攞一啲潛水裝備落去水裏邊影啲嘢俾大家睇。咁其實我之前都潛過好多次㗎啦，但係其實一直都未考 OW 同埋 OA 嗰牌，因為未揾到時間。我希望後邊可以有機會嘅。其實前一段時間我係諗住聖班拿嗰度去考個潛水牌嘅。咁我希望如果有機會去嘅話，可以拍啲片俾大家。
咁啱我去嗰日咧就吹東北風，呢個海灘咧就向西面嘅，啲水嗰日就好靚。但係我潛嗰陣時咧已經差唔多中午啦，所以我要嗱臨即刻落水，因為潮退嘅話咧，啲水就慢慢就會開始混濁啦。我開頭都同你哋講，不如我聽日朝頭早先過嚟啦，但係佢哋話你趁今日啲水好平就落咗去先啦。聽日就好難講。嗱，如果大家有興趣嚟玩潛水嘅咧，可以直接落到嚟藍寶石海灘裏邊，咁佢哋會長住喺度嘅。咁我都會將呢個信息寫埋喺我條片嘅說明裏邊。咁佢呢個費用咧就580蚊，咁就包晒所有嘅裝備同埋喺水底幫你影埋、拍攝埋。成個過程30分鐘，落水前會有啲理論課俾你嘅。喺水底時間大概10分鐘左右啦。潛嘅範圍咧就係海灘嘅附近嘅。咁如果我話我想去遠啲去潛，想再潛深啲喎，咁就自己同教練去協商啦。深少少嘅地方嘅清晰度咧，一定係比海灘附近高噶啦。你睇下佢幾 Q 細膽，一見到我走。我潛嗰陣時係一個中午嘅時間嚟嘅，開始潮退啦，所以啲水咧冇咁清。如果大家可以選擇嘅話，就早上過嚟，啲水就會靚好多啦。你哋有冇覺得有條嘢喺我後面攆住咗咧？其實係我哋2個人用一個氧氣筒。雖然啦，我哋就喺海灘附近嗰度潛，但係呢附近咧都有好多細嘅魚群咧，都好鬼靚嘅。你仲可以攞個網捉啲海膽啊、蟹上嚟添。呢條友匿實咗，死都唔出嚟。我喺下邊都潛咗10幾分鐘，都幾消耗體力。如果有啲朋友真係未潛過水，如果亦都想試下嘅話，其實可以過嚟試下。因為我潛呢個位置都係海灘嘅附近，都唔係好深。同樣有啲朋友覺得我又唔想咁重裝備喎，呢邊亦都有浮潛嘅，咁佢個價錢都係幾十蚊到，其實 OK 嘅。今次我哋潛水帶咗個網落去，喺海裏邊撈咗啲嘢上嚟，咁有啲蟹仔啊，同埋啲海膽。大家啲海膽係可以即時食嘅，但係我希望大家唔好帶走，因為天氣熱咧，佢哋一離開海面咧就會變質㗎啦。咁我喺海灘玩完之後啦，行翻上邊咧，海灘個入口嗰度有一間叫做 C1，呢個我一定要去介紹俾大家嘅，因為呢一個係懸崖海邊嘅打卡勝地嚟嘅，影相係非常非常之靚㗎。咁我都特登去 cap 咗2張圖佢哋個 menu 俾大家睇下，佢啲飲品都做到幾 colourful 㗎，都係特登專門係俾人哋去打卡影相嘅。咁裏邊嗰啲員工咧同我講咗一句：喂，我哋啲嘢飲好出片㗎喎。同埋呢度咧仲有啲小食嘅拼盤嘅，大家可以參考一下。因為咧佢嘅 menu 裏邊咧唔止咁少嘢嘅，咁我係略咗 cap 2張圖俾大家睇嘅啫。詳細有啲咩食嘅話咧，大家可以上大眾點評去 search 佢資料。咁因為咧我當時嘅時間關係啦，我就冇坐低去飲嘅，但係我都做咗少少資料搜集嘅。咁我上網都睇過，有好多人嘅評論都覺得佢哋嘅飲係幾好飲嘅，唔錯㗎。如果大家真係有機會嚟到呢間餐廳之後，試完之後喺我評論區度評論一下，分享一下。
好啦，睇完我今朝喺海灘嘅片之後，咁我帶翻大家嚟影翻民宿安排嘅下午茶。其實我今次訂嗰間房咧就喺後排高少少嘅，餐廳啊、reception 啊、酒吧都會喺前排呢度白色嘅屋。呢度周圍環境咧真係好靚啊！所有嘅屋咧都係一式一樣白色嘅。咁啱佢就喺懸崖邊上，我覺得成個風格咧有啲好似希臘。我都企咗喺度好 Q 耐啊，真係唔捨得走啊！唉，瀨嘢真係，嗱去個下午茶先啦，晏啲冇噶啦。但呢個民宿嘅餐廳咧，佢又分開3層嘅，呢度就係上面嗰層嚟嘅。呢度其中一個好處就係有冷氣，你又可以睇到海景嘅。夏天熱辣辣，如果有啲朋友係好怕熱嘅，又中意涼下有冷氣嘅地方，喺呢一層係 OK 嘅。嗱，喺呢度望落去咧就係最底嗰層嚟嘅，有女喎。係啊，呢度除咗一家大細家庭樂之外啦，都有好多年青男女係靚仔靚女嚟㗎。嗱，最後我都係落咗樓下揀咗一個室外露台嘅地方，我覺得呢個地方又開揚，食住嘢睇海景呢個視野咧又會寬闊好多喎。咁今日個天又咁藍，影起啲海水嘅顏色又咁鬼靚，真係唔想嘥咗佢。雖然坐出邊啊就好熱啊，但係唔理噶啦，嚟到就去盡佢啦。喂，但係咁喎，今次呢個下午茶咧真係唔 hea 嘅喎。嗱，佢水果就有蜜瓜同埋啲番茄仔啊，仲有個糯米糍添，同埋爆谷薯條喎，仲有2杯青檸梳打。咁你見到2杯嘢飲就係2個人餐嚟噶啦。咁下午茶食少少嘢個份量又 OK 嘅。你食得太多，夜晚個餐我真係食唔落咯。嗱，我喺沙灘又曬，食嘢嗰陣時又曬，但我啲皮膚冇 burn 到噶。點解啊？咁我教下大家啦。曬完之後嗰1-2日，啲皮膚會發纖嘅。嗰陣時係唔可以用番梘沖涼嘅，用水淋，直至到你啲皮膚唔發熱，你就可以用番梘沖涼啦。過程當中記住搽 cream 啊，或者蘆薈啊。我真係屎忽鬼啊！真係頂唔順太熱啦，坐 Q 埋咗裏面。嗱，呢個角度望翻出去又幾靚啊！嗱，我坐完出翻嚟咧，行過隔離大概20-30米左右有個地方，我想影下俾大家睇嘅，就係一間可以睇到夕陽日落嘅落地玻璃嘅71。呢間71都成為好多呢度嘅遊客嘅一個打卡重要點。要逼埋去咧就唔係咁易嘅，但係黃昏呢個時間咧就係特別多人嘅。我都係等咗好耐先拍到一個冇乜人嘅鏡頭嘅。咁呢種 style 嘅71咧，其實我都好少見嘅。分享一下，我住嗰個民宿行落嚟1-2分鐘就係呢間七仔啦，所以喺呢度住咧都唔怕買唔到嘢，平時啲日用品啊、要食嘅嘢啊都好方便嘅。搞下，而家都差唔多5點幾啦。咁我都翻房喺個露台嗰度坐下休下息先。而家都差唔多日落，個陽光咧係最正嘅。坐喺呢個環境裏面咧，有一種好寫意嘅感覺。呢啲先至係人生裏面嘅生活噶嘛。屌扮 Q 晒嘢咁，懶係好識享受生活嘅喎。咁你又俾我扮下嘢，大家開心一下都得啩？其實今朝呢個潛水教練呢，佢就介紹咗我去一間海鮮餐廳嗰度嘅。咁佢話：喂，你講話係我介紹呢就 OK 噶啦，因為呢附近呢有啲餐廳呢真係衰啲講句會偷龍轉鳳嘅。咁大家你明我講咩噶啦？咁咪一陣間去試下咯。嗱，今日我帶大家嚟到呢間叫做旺角海鮮餐廳。係啊，佢個名叫旺角啊，佢寫住南澳店嘅。大家喺大眾點評嗰度搜呢，就會搜到呢個餐廳噶啦。嗱，大家就行到呢個海濱南路同企沙下路個 T 字路口，就會見到呢間旺角餐廳噶啦。事關我呢個鏡頭呢，係第2日嘅補鏡嚟嘅。係啊，俾老闆娘見到我添。好啦，而家先嚟3樣餸先。咁我而家逐個試啦。咁啊，先試呢個魷魚啦。嗱，呢個魷魚呢，就老闆娘推薦嘅。咁啊，呢個餸就88蚊，有個份量就係咁多，大概有8隻呢個 size 嘅。咁我睇個賣相呢，係好新鮮嘅呢個。咁食落去呢，都好鮮味。因為咧海鮮新唔新鮮咧，其實你一食落去就知㗎啦。死嘅海鮮咧，其實就霉嘅。呢個食落去咧，鮮鮮甜甜，仲有少少海水味添。
嗱，跟住咧就到呢個帶子啦。咁我就用咗一個最穩陣嘅蒸嘅方法，就係蒜蓉粉絲蒸。咁個帶子嗰個 size 就係咁樣樣嘅。呢度咧整嗰個味道都係唔錯嘅，我覺得佢啲粉絲啊同埋個蒜蓉啊個比例落得幾好啊。同埋個帶子咧食落去咧都好滑好鮮甜。呢個帶子咧蒸到啱啱好，因為如果帶子咧你蒸過籠嘅話咧，佢會好韌嘅，好難咬開嘅。同埋呢個帶子，我比較上中意將佢同粉絲、蒜蓉分開食，因為咁樣樣我覺得先食到帶子嗰個鮮味咯。如果撈埋一齊食嘅話呢，咁我覺得個蒜蓉粉絲就有少少冚過個帶子嘅味道啦。呢個尖尖長長呢個呢，老闆娘話呢個就叫跳螺。佢話琴晚啲人去潛水呢，捉翻嚟嘅，呢個平時好少有噶，要睇下潛水嗰啲人捉唔捉到上嚟咯啲螺。咁呢個跳螺食落去呢，又係好鮮味，有海水味，同埋個感覺呢，同平時我哋食嗰啲螺有少少唔同嘅，佢係好滑身嘅呢個。其實呢個跳螺我幾中意食嘅呢個。嗱，跟住第四個啦，就係呢個鮑魚啦。我一共呢就叫咗5隻嘅，咁我每隻個 size 都有成2寸幾3寸咁大隻嘅。咁我諗呢啲通常都係啲養鮑多啦。咁我都係用最穩陣嗰種蒸法啦，就係蒜蓉蒸啊。咁鮑魚同帶子我覺得都係一樣啦，即係唔可以蒸過籠咯。如果你蒸過籠嘅話咧，又係咬落去好硬嘅。咁呢個鮑魚我係可以咬一開一半嘅，係好容易咬開嘅。就係佢哋蒸嗰個時間控制得幾好啊，都真係有時有啲地方佢啲海鮮稍為蒸過咗籠硬咗啲，我真係唔知點算好咯，幾尷尬，叫佢換過定點樣樣呢？平時你哋點樣做㗎？如果遇到啲咁嘅問題，不如又可以喺我留言區度分享一下。嗱，今次我埋單呢，4樣嘢夾埋呢就234蚊，老闆娘呢就計咗我200蚊嘅啫，俾咗個 discount 我。咁究竟呢個價食啲咁嘅嘢，咁嘅味道嘅話，大家覺得 O 唔 OK 呢？咁如果大家覺得亦都可以接受嘅話，可以嚟呢度試下。嗱，我個人食完覺得呢，我台上面呢4個餸呢都係好新鮮嘅，而呢間餐廳呢個味道同埋控制蒸個時間呢，我個人認為係非常唔錯嘅。喂，大家去嗰陣時呢，可以嘗試下睇下可唔可以同佢講價，我就冇同佢講價。但係我覺得有呢個咁嘅空間咯。嗱，如果大家真係試過可以講到價嘅話，唔好收埋啊！麻煩喺我評論區嗰度大家分享一下。各位，我而家去緊一個碼頭嗰度。咁我聽個教練講呢，即係今日嗰個潛水教練講呢，佢話夜晚9點零10點鐘呢，就開始有人會喺碼頭嗰度出去偷偷地去捕魚，跟住將啲海鮮就會賣俾一啲鋪頭噶啦。咁點解我話會去呢個地方呢？就係佢哋捕魚咗上嚟之後，你可以用大概批發嘅價錢可以買翻嚟，即係鋪頭嘅批發價嘅價錢買翻嚟嘅海鮮，再拎去加工，咁啊變咗會仲平啲。呢度條路好黑麻麻，我而家就行緊去睇下見唔見到有人落水，或者有人撈嗰啲魚上嚟。我已經到咗呢個碼頭啦，但係我冇見到有船。未見到有人落去，而呢度泊咗啲船仔，唔知係咪啲人一陣就會用呢啲船出去。大家認住呢個天下溪海景酒店，就係呢個天下溪嘅海景酒店正對面呢個碼頭，就呢個碼頭啦。如果大家喺夜晚嘅時候，可能未瞓覺啊、瞓唔着啊，可以過嚟睇下有冇船上嚟，可以問下佢哋海鮮係點樣買，因為我都等咗一段時間啦已經。所以我而家要翻去房嗰度，即係休息一下啦。但係呢個位有人打魚上嚟呢，呢個係確實嘅信息嚟嘅。呢個係，只不過就係撞唔啱時間嘅啫。好似有人上嚟喎。啱啱呢度有隻船上咗嚟，咁我就問佢有冇海鮮，佢話今日淨係攞咗啲蟹翻嚟嘅啫。咁佢今日冇乜點撈到上嚟，所以佢就冇得賣，可能要等晏啲啦，夜啲有好多船會凌晨12點鐘啊、1點鐘會埋岸啊，咁佢哋就會帶埋啲海鮮咯。大家睇下呢度，已經有人喺度潛緊嘢喺度，唔知喺度潛緊啲乜嘢佢哋。哦，捉咗啲蟹啊！好，謝謝。頭先我都同大家講話，民宿除咗早餐之外呢，
仲有安排埋下午茶同埋夜晚嘅糖水嘅。我食完晚飯返房之前呢，我就落咗嚟食咗碗糖水。咁呢個糖水嘅時間呢，佢係安排喺夜晚嘅8點至10點嘅。其實我就好少食甜嘢嘅，咁但係有咁嘅安排，我梗係要嚟試下㗎啦。咁順便分享埋俾大家啊嘛。我估唔到係熱㗎，但係佢係攤凍咗熱，我以為冰糖水嚟。大熱天時梗係想食啲冰嘅糖水㗎啦。今日個氣温30幾度喎，大佬。我建議民宿考慮一下，做一啲冰嘅糖水出嚟。但係佢呢個糖水呢，唔係好甜，我開頭以為好甜嘅，佢係好少少甜咯。我諗唔係太中意食太甜嘅朋友呢，或者係平時嗌嘢係要嗌少糖嘅啦，呢個糖水係 OK 嘅，係完全可以接受到嘅。我食完糖水之後，我就返房去咗休息一下，安排我之前為自己設計好嘅時間表。因為其實呢，我每次出行呢，都習慣性安排我自己嘅時間，每一個鐘頭係會做啲咩嘢。我去每一間房，我都會用盡利用每一間房嘅設施同埋空間嘅。所以呢，我就安排咗自己呢個鐘數去飲下威士忌，食下雪茄，放鬆一下自己。其實我都幾中意雪茄配威士忌呢種味道啊！大家可能覺得我成日食雪茄嘅人，但係而家食雪茄我食少咗好多啦。都係有時出嚟住下，喺民宿同埋酒店有個好嘅環境，我先會食一支嘅啫。同埋雪茄呢3-5年佢嘅價錢暴增好幾倍，唉，我都食唔起㗎啦。其實每一個人都需要定一個時間，揾一個適合自己嘅方法去靜空一下，放鬆一下自己，先至可以喺你嘅工作上、生活上、家庭方面會有所提升。我覺得呢樣嘢對我嚟講喺人生裏邊係好重要嘅。呢間房喺露台呢度呢，有個浴缸，喺露台嗰度呢，加添咗我逗留呢度嘅價值。因為我每次出嚟拍親片啊，我都係時間好緊迫嘅，從朝頭早到中午、晏晝到夜晚，我一直走好多唔同嘅地方，去唔同嘅場景。因為我本身我自己有我自己工作嘅，我每次出嚟拍片呢，最多係3日2夜嘅啫，都仲要係第一日好夜先到，所以只有第2日嘅全日可以俾我拍，第3日基本上瞓醒就要走人啦，所以時間都幾緊迫嘅。每次我都行到隻腳好鬼攰，同埋大腿都好酸咯。如果有個浴缸可以放下熱水俾我浸下，我成個人都會放鬆好多噶。同埋大家呢，如果喺平時工作上啊好忙之中，可以嚟到呢度夜晚浸一浸，放空一下自己，都係一件好寫意嘅事嚟噶。哇！早晨啊各位，尋晚又係飲醉咗，起身之後呢，攤咗陣間，而家係上晝嘅10點鐘，咁我要落去食早餐啦。朝頭早民宿呢就會有個早餐安排俾我嘅，咁每間房都會有嘅。咁佢嘅早餐時間呢，就係朝頭早8點鐘到10點半嘅。哇！而家早上個景真係好靚啊！咁朝頭早第一個早餐，咁梗係揾翻個最靚嘅靚位嚟去食噶啦。我呢個超級無敵懸崖海景，再配呢個早餐，掂唔掂先？清晨嗰個陽光同埋空氣呢，仲有少少陣風吹埋嚟，真係好舒服嘅。但係呢個早餐都幾豐富噶，佢會有一碗米線啦，同埋有啲肉碎喺裏邊嘅，仲有雞蛋啦，同埋香腸啦，仲有燒賣啦，仲有一啲好健康嘅粟米同芋頭，仲有水果添。但係呢個豆漿我又覺得即係麻麻地啦，飲落去呢，有少少好似糖水咁樣，又冇乜豆漿味，冇乜豆味，就真係呢個爭啲嘅啫。但係整體上呢，呢個早餐呢嘅食物我都覺得幾豐富，幾唔錯嘅，幾啱口味㗎。好啦，今次嚟到呢度呢個行程就差唔多啦，都係大概做一個總結俾大家啦。其實嚟到呢度整體個環境呢，同埋個感覺呢，都係比我預料之中更加靚，更加有驚喜嘅。咁我最感恩一樣嘢呢，就係可以有咁嘅天氣。如果冇咁嘅天氣呢，就唔會拍到一條咁有感覺嘅片。仲有係呢度附近當地嘅人啊，佢哋都好親切，都好好，接觸佢哋都好 nice 嘅。包括我喺海灘上邊玩水上活動嘅店鋪裏邊認識嘅一班朋友同埋個潛水教練，大家都好好傾，好開心咁樣。雖然係1-2日時間啊，大家好似好 friend 啦已經。仲有海鮮餐廳嘅老闆娘，佢都係廣東人嚟嘅，又係大家會有傾有講嗰隻。我覺得我喺佢間餐廳度食飯呢都幾開心嘅。
佢介紹嘅嘢咧都係好好食嘅。仲有我住呢間嘅蜜月托斯卡納民宿，佢哋每一位嘅員工嘅服務咧，我只係用一句去表達，就係顧客至上，乜嘢都係以客為先嘅，好體貼，真係好體貼。仲有大家而家睇到呢個環境啊，都係呢間民宿嘅餐廳一部分嚟嘅。大家嚟到呢個無敵懸崖海景影相啊，真係靚到爆啊！好啦，都差唔多啦，講到呢度，希望大家繼續支持啦，支持我不斷去揾多啲靚嘅地方，介紹俾大家，推薦俾大家。大家記得撳呢個掣，訂閱一下我嘅頻道，支持一下。我而家手頭上仲有好多好正嘅片喺度剪緊，希望大家唔好錯過，多謝大家。